喂啊，阿張啊，唔該。阿張啊，唔該。阿張啊？嚇。張乜嘢啊？冇啊，我唔知啊。佢叫我晏晝之後打嚟呢度揾阿張嘅，嗰啲愛不完簽名嗰啲 CD。哦，嗰啲啊，你有冇電話留低？佢可以打俾你㗎。我冇啊。冇啊。啊。咁或者你夜啲再打嚟。佢去咗邊啊？佢出咗街啊。哦，咁嗰啲愛不完簽名 CD 你有冇見過啊？有。係咪真係真筆㗎？係啊係啊。有冇寫咗啲咩字落去啊？阿華仔。咩字我冇聽㗎，即係有佢簽名咯。嚇，仲有啲乜嘢簽名㗎？我唔知啊，因為。喺邊度揾㗎？邊度揾啊？佢即係揾劉德華簽名㗎。點揾到劉德華？我好想問佢啊。好啊，咁你問佢啦，因為我都唔清楚。我問佢啊。佢喺邊啊？佢出咗街。咁劉德華咧？咁或者你晏啲再打嚟啦。我好中意劉德華㗎。係嘛？嚇。我好中意佢首愛不完嘅。我知道佢有個簽名，我好中意咯，好想買啊。我好中意劉德華㗎。有冇劉德華？或者你晏啲打嚟好唔好啊？晏啲打嚟就有劉德華㗎啦。因為我唔清楚。佢係咪識得劉德華㗎？我都唔。佢係咪去再揾劉德華啊？你晏啲打嚟啦。我中意劉德華㗎。哦，好多人都中意㗎。你哋係咪收埋咗劉德華？我係愛佢嘅。我哋大家都係，我哋係有緣分可以見到，但係你哋霸佔咗佢。我係好愛劉德華嘅，你哋唔好時時看住華仔啦。你哋俾華仔出街啦。呢啲我都唔可以。華仔係咪喺度啊？你叫佢打電話啦。咁或者你啱啱再打嚟啦，好嘛？你係咪華仔嘅？你係咪華仔啲朋友？我本人我唔識佢㗎。你識佢㗎？你知道佢喺邊嘅？你話俾我聽華仔喺邊啊！我想見佢啊！咁激動啦！你晏啲就打嚟啦。唔係激動，我知道佢一定喺度㗎。你叫佢出嚟啦！嚇？你晏啲就打嚟啦，因為佢。你而家係咪綁住佢啊？梗唔係啦，點會有咁嘅事？你係咪收埋佢啊？你俾佢出嚟見啊！你已經係見唔到佢啦，已經。點會見唔到啊？大到媒介都會見到。我見唔到啊！今個禮拜冇啊，勁歌推介又冇，演唱會完咗佢又唔去邊。咁佢暫時未乜嘢啫。未咩啊？你知佢喺邊嘅，你講啦。我唔清楚呢啲嘢㗎，你放過佢啦你。咁你係邊個？再打嚟啦。你係咪華仔嘅邊個啊？我同佢冇關係㗎。你冇？係啊。佢話都話冇啊。你唔好咁啦，晏啲再打嚟啦嚇。我唔好咁點啊。啊？你平靜啲先啦。平靜咁點啊？嚇？你呢個問題我都幫你唔到，因為都我又唔識佢啦，而且點樣我都唔知係咪？我同華仔分手，我決定，我唔愛佢啦，我分手啦。咁齊得嚟啦。你哋同佢，你中意點就點啦，我唔理啦，總之我退出。好啦，拜拜。你仲笑？我好認真同你講，你笑。你唔好咁啦。我唔係點啦。10年啦，我等咗。咁有冇郭富城啊？我唔知喎，因為要等嗰個人翻嚟先。有冇陳松伶啊？喂。好痛啊！哇！紅晒，好痛啊！